喂，大家有冇試過咁諗過點解我會係我？點解我睇世界係呢個角度？點解唔係變成隔離個人嘅意識？如果我同你都係人，有腦、有記憶、有情緒，咁點解我就係我，你就係你？呢個問題聽落好似玄學，但原來近年啲科學家真係開始認真研究意識，究竟係個人嘅，定係宇宙共用嘅？我哋成日覺得自己係獨一無二，有自己嘅思想，有自己嘅經歷，有自己嘅靈魂。但有啲物理學家、神經科學家開始懷疑，可能意識根本唔屬於個人。有冇諗過，電燈泡本身唔會發光，要插上電先有光？咁樣諗，可能我哋啲意識只係連接咗一個更大嘅電源。傳統上，科學界相信意識係大腦產物，腦入面嘅神經元互相放電，連接就會產生思想、感覺、記憶。但奇怪嘅係，有啲人腦受重創，甚至只得一半腦，竟然仲可以照樣思考、講嘢、做人。而且有啲人喺臨死時經歷瀕死體驗，佢哋話自己離開咗身體，仲可以望住醫生救緊自己。咁問題就嚟啦，如果意識真係由腦產生嘅，點解冇咗腦活動，仲可以有覺知？於是有啲物理學家出場啦，佢哋話意識可能唔係化學反應，而係量子現象。英國物理學家 Roger Penrose 同神經學家 Stuart Hameroff 提出咗個理論，叫量子意識 All-Shor 理論。簡單講，就係話我哋腦細胞入面有啲微小結構，叫微管 microtubules， 入面可能發生緊量子疊加，即係同時存在喺多個狀態。當量子狀態坍縮嗰一刻，就會產生意識事件。換句話講，意識可能唔係由腦創造出嚟，而係由宇宙基本物理狀態觸發出嚟。如果真係咁代表啲咩？代表意識唔再係你擁有，而係你接收緊，就好似手機接收信號咁。你以為係手機自己講嘢，但其實講嘅係網絡。咁我哋個腦只係個接收器，而真正嘅意識可能係宇宙本身嘅底層結構。你可以想象宇宙入面有一片無形嘅意識場，所有生命都係插咗條線入去，共用同一個心靈 WiFi。有趣嘅係，呢個講法唔係新嘅，幾千年前佛教、道家甚至印度吠檀多哲學都講過類似嘅概念。佛家話萬法唯識，即係一切現象都係意識嘅投射。印度哲學講阿特曼 Atman 同梵 Brahman 本為一體，意思係個人靈魂其實就係宇宙靈魂嘅一部分。聽落好似玄，但如果量子物理真係證明意識係宇宙層面嘅現象，咁呢啲古老智慧會唔會其實早已知咗真相？咁樣睇返嚟，你其實唔係你以為嗰個體，你只係宇宙意識入面嘅一個視覺。就好似海面上嘅浪花，浪與浪之間好似分開，但其實都係同一片海。當你開心、憤怒、悲傷，都只係宇宙嗰股意識能量經過你呢個窗口，體驗一段人類嘅故事。咁講到呢度，你可能會問，咁死咗之後會點？如果意識係宇宙底層嘅一部分，咁死亡就唔係意識消失，只係信號中斷。就好似手機冇電，信號唔見咗，但網絡仲喺度。所以有啲人話，靈魂轉世未必真係人死再投胎，而係宇宙再用同一個意識源創造出另一個我。換句話講，你而家聽緊呢段片嘅你，其實可能同古代甚至未來嘅另一個人本質上係同一個意識。聽到呢度，你可能會有啲懵。咁我哋仲有自我可言咩？有，就好似宇宙喺玩一場遊戲，每次登入就開一個新角色。你以為自己係獨立存在，但其實後台都係同一個玩家。咁點解要咁玩？可能就係為咗體驗分離、成長、探索嘅感覺。宇宙透過無數個你去經歷自己，所以下次當你覺得自己渺小、孤單、無意義，記得你唔只係你係整個宇宙
喺自己入面做緊一個夢，而呢個夢就叫做人。大家覺得點？如果意識真係一個共通源頭，咁所謂嘅我同你仲有分別咩？留言話我知你點睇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